迎4號 Erica 劉子怡，芳齡22歲，身高170 cm。哇 ！Erica 行緊過嚟嘅時候咧，都歡呼聲四起啦喎！啊 ，Erica 你好，你好，思怡你好。咁啊嚟啦噃，問題係問你啦，如果咧你撞破咗閨蜜同你男朋友偷食，你會即刻開直播話俾大家睇，定係靜靜雞爆料嘅咧？咁樣點選擇 Erica？我會即刻開直播，同俾大家投票下，應唔應該話俾我仆閨蜜知道？哇！咪先，即刻開直播，然之後再問咩話？問下大家應唔應該話俾我閨蜜知？話俾你閨蜜知，唔係，你搞錯咗啦！你閨蜜同你男朋友出軌啊！哇！你仲開咗直播，你仲話俾閨蜜知，成個閨蜜咪喺度咯？你有幾多個閨蜜先？咁我就更加要開直播，話俾全世界知道佢哋有幾衰啦！係，如果你咁講法，即係你證明你係曾經遇過男朋友同幾個閨蜜一齊咁樣，我個故事係。有冇試過？冇試過。咁又未試過嘅，畢竟咧我揀男朋友嘅眼光咧都係好準嘅。咁呢啲咁嘅偷食嘅行為咧係從來都未遇過嘅。冇錯，如果遇到啲咁嘅渣男，一定要警惕俾所有嘅女士知係嘛，唔可以俾佢知道㗎，啱唔啱啊？係嘅。咁啊，但係會唔會令到你自己醜事都俾人傳千里噃？係啊，個個都知你啊，即係嚇管唔住自己嘅男朋友同自己閨蜜一齊喎，會唔會太落面啊？好似呢啲咁嘅垃圾我都唔要。好，果然係啊，係當代裏邊嘅女士啊，最緊要咧都係即係啊，自己揾咗個好嘅男仔係咪？自己嘅聲譽咁嘅所謂啊，係嘛？最緊要可以幫到其他女仔係最啱啦。唔該晒你 ，Erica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跟住有5號佳麗。